度有嗰啲300幾萬嘅屋啫？我會話俾你聽，政府個方案根本就唔 work， 跟住同埋好多人佢哋其實係有困難㗎。啲老人家攞晒啲棺材本出嚟填100幾200萬落去點填啫？咁唔使食咩？仲要你知道我哋已經個個都有個年紀其實大㗎啦，已經係個收入係一路低，而家咁嘅經濟狀況，大家都恐懼好多嘢㗎。我唔明白點解政府唔用一間換一間嘅處理方法去處理咯。仲有牽涉緊好多問題㗎。我哋喺雲福苑個交通地段係好方便，但係點解要估到咁低價呢？我會話俾你聽，而家我哋覺得好多嘢都唔合理㗎，但係咁點啫？我哋有權發聲咩？咁跟住好啦，就帳目問題，明明好多捐款嘅，點解唔可以俾我哋有個透明度，知道點樣開支啫？我哋好多嘢都冇發言權㗎，而家係啊，再講得多又驚俾人告，又驚俾人拉，我哋可以做啲咩啫？冇邊度有嗰啲300幾萬嘅屋啫？